Ian 係咁見耐啊！係，我平時係叫你咩阿陳啊嗰啲咯。係啊，叫我阿陳。係，雖然我都係阿陳。你都係阿陳，我哋陳氏宗親會㗎嘛。我哋今日本身咧晏晝嗰陣時咧，我哋彩排就話使唔使傾下今晚講咩？我話千祈唔好。係，因為傾咗就今晚就冇嘢傾。係啦，就傾完咗。我話，所以我哋彩排係冇講嘢。我哋嚟到本身你打招呼，唔好講嘢。唔好講嘢，唔好講嘢，唔好同我講嘢。留翻今晚先講。咁你諗唔諗到有啲咩講？我講先嘅。我可以我講先嘅。通常即係譬如前兩場嘅嘉賓，你嘅開場白係啲乜嘢？我唔講嘢㗎。咁樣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即係啲 talk 位都係比較少咯，呢個 concert。咁你要唔要依家就走？而家就走係嘛？好，交個場俾。等陣先，唔係，都傾少少咯。係，因為其實我哋嘅交集就真係音樂。音樂係。我哋本身話不如我哋兩個都唔係成日講嘢嘅人啦，我哋不如將個 WhatsApp show 出嚟呢度俾大家睇啦。其實我哋 WhatsApp 都冇乜太多。嗰啲 audio notes 啊，同埋 send 嗰啲歌嗰啲demo 嘢啊。MP3 啊咁樣，所以冇乜嘢好睇，我哋都係喺呢個音樂上邊傾好多嘢。飛鴿傳書去傾音樂。係，但係我又想講下點解我會想邀請你嚟做我嘅嘉賓。咁首先亦都多謝你肯嚟啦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因為咧，我今次呢個 show 咧，其實我哋主要個 main rundown 咧，全部歌都係我自己寫。咁咧做咩？你做咩做一個好似好讚歎嘅？靚咯！好開心㗎！你知唔知可以唱一個 show 嘅歌全部都係自己寫？你一定係個心咧，即係暗暗地歡喜咗好多，因為滿自己嘅寶貝咁。我仲未有消化到件事嘅，即係我又唔係嗰種完全我超開心勁興奮咁樣，終於做到呢樣嘢，我仲消化緊，同埋即係亦都要諗下呢個係我若干年前定下一個目標。而家係一個好大嘅里程碑，咁我下一步我應該點樣行向邊一個方向咁樣？咁所以我而家仲消化緊呢件事㗎，所以其實開 show 呢幾日嗰個思緒都一路有諗緊 process 緊嘅。咁但係又講翻點解想邀請你啦？因為我其實都好，我有冇我係咪好少唱其他歌手寫嘅歌？係，咁但係。多謝你寫咗隻係腐肉的經俾我哋呢個小組啦，同埋我係好中意，因為陳蕾佢自己又有寫自己嘅詞啊嘛，咁然之後係你嘅世界咯，即係我覺得係完全睇你幾隻唔同嘅歌，即係咁你會有唔同嘅詞啊，唔同嘅代入嘅一啲主題啊，或者嗰個角度，但係你嘅世界係好陳蕾嘅世界，係冇人替代到。多謝你。所以我係好想邀請你嚟同我哋分享下呢個舞台，因為我呢9晚我就分享咗我嘅世界同埋我睇嘢嘅角度俾咁多位觀眾。咁我覺得你嘅世界其實都係好有趣，大家都應該要了解。多謝你，真係好開心。就自己啦，所以就呢個原因。算唔算講得多嘢？超多啊！超多講咗有啲口乾添。咁啊，你依家係咪拗落台？唔係，有冇嘢想補充？我都可以補充少少嘅，因為其實我同 Ian 嘅相識，雖然我哋對上一次同台嘅舞台已經係23年嘅 live 啦。係啊 ，live 係啦。我想講，其實 live 嗰陣同你合作戰戰兢兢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哋第一日，我哋率先好似就係要影 poster， 仲要一齊做訪問。嗰陣我同你都係零交流。我基本上係，我又唔識主動啦，又你都爭得酷嘅，其實你自己知唔知啊？即係都知嘅。係嘛？咁我都知我即係如果唔係講笑，我都可以好酷。咁我哋就大家就鬥酷啦，就冇講過嘢。係我哋冇得。嗱，我哋真正認識係喺排舞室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哋兩大舞王啊！我哋自己稱自己為。係啊。你知唔知我哋嗰次做個 live， 我覺得最大嗰個觀看點就係我哋跳舞。其實你已經唔係啦，你依家讀多一面跳得咁好，我有留意住㗎，係啊。多謝。係啦，咁接收咗你呢個真相。係啦，咁
咁所以就好神奇地係反而係完咗個 live 就有啲音樂上嘅會交流下咁樣，即係有呢個緣分，所以都好開心有唔同嘅地方、唔同嘅平台俾我喺呢一行，或者甚至我覺得都係俾你啦，認識下其他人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如果唔係你淨係識嗰11個嘅啫，係嘛？你都冇機會識到其他人。唔係好識，係嘛？係咯，咁所以我都好開心有嗰個機會，咁你先係咯，請咗我上。多謝認識你。咁我哋傾到呢度咯。好啦，有啲咩？已經好多啦。好多啦，我都覺得。咁我交個台俾陳麗。好。Thank you。多謝你，多謝你嚟。